今日下午第二位講者係陳道昌工程師，佢本身係一個土木工程師、測量師同大律師，處理過好多大型工程嘅爭端，包括隧道、填海、基礎建設等等。爭端嘅金額係以千萬計算。佢自從2023年出任香港工程師學會建造事務爭端解決委員會副主席，佢代表學會同發展局合作，制定建造業付款保障條例，對審裁程序、模範規矩、利益衝突等提出好多寶貴嘅意見。嗰條條例能夠喺2024年立法，佢係有好大嘅功勞。而家有請陳道昌工程師。同上午一樣呢，每位講者發言後都有個問答環節嘅，先上一稱鐘，就喺聊天群組裏邊輸入你嘅問題，現場嘅觀眾就掃一掃熒光幕上面嘅二維碼，再輸入你嘅問題。而家有請陳道昌工程師。咁多位嘉賓，咁多位朋友，大家好。我高興咧，今日咧可以喺一個會議入邊咧，去同大家分享我哋香港建造業界嘅調解係如何實踐嘅，同埋正如頭先謝總所講，同埋阿盧議員所講咧，我哋咧係好講究去喺中國人入邊如何咧係去運用以和為貴呢個概念，呢個和合嘅文化，我哋就應該咧就由歷史開始講起啦。嗱，咁我今日咧所講嘅一個分享嘅議題咧，我會分為3個大嘅部分啦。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會講歷史即係講建造業嘅一個調解嘅歷史啦。第二個部分咧，我會同大家去分析同埋去拆解咧，我哋好多年以嚟所講嘅2個調解上面一個概念，一個叫 facilitative mediation， 一個叫 evaluative mediation。究竟呢2個概念，我哋如果用中文講咧，就係促進性嘅調解定係評估性嘅調解？究竟佢哋2個係咪真係互相衝突嘅咧？第3個議題咧，我會同大家去分享嘅咧，就係喺我哋建造業嘅調解入邊，即係除咗一般性嘅調解咧，我哋建造業嘅調解咧，有啲咩特別嘅一啲工具同埋技巧，咁同大家有少少分享嘅。咁我哋喺歷史上面去睇啦，就我哋都要借古鑑今，我哋要去識得飲水思源啦。我哋今日嚟講咧，就係做建築業嘅調解。咁我哋先睇睇究竟我哋喺香港建造業嘅調解咧個發展咧過程係點。咁其實喺好多文件都有記載到㗎啦，無論係立法會嘅文件啦，定係其他網上面嘅文件都見到嘅。其實，咁係由1984年開始咧，我哋香港政府咧係已經有一個好出名即係對我哋而家調解業界嚟講咧好出名個我哋叫試行計劃。咁呢個試行計劃咧就當年咧就係由16個嘅一個土木工程嘅項目咧，一啲infrastructure 嘅項目咧，就係去開始去推行。咁1984年嘅時候咧，就係其實由我哋香港工程師學會咧，係去協助去管理呢一啲咁嘅調解嘅事情嘅，亦都係由我哋工程師咧就去協助去做呢啲咁嘅調解。咁透過呢16個工程項目咧，就發現咦，我哋調解個成效都好唔錯喎。嗰啲爭議解決嘅成功率咧，都差唔多去到80%。就係因為咁咧，就喺我哋機場。我哋赤鱲角機場嘅一個發展計劃咧，就開始咧喺合約上面咧，就由1989年開始咧，就係有啲合約上面咧就寫明啦，就話要求咧合約雙方咧係需要用呢個係可以用呢個調解嘅方式咧係去解決啲爭議，係 optional 嘅，即係話唔係一定嘅，唔係 mandatory 嘅當年。咁跟住後來咧，發覺咦都唔錯喎。咁去到91年嘅時候咧，政府咧就開始咧就成立咗推行一個叫做 mediation rules 第一個版本。咁亦都係喺呢個時候咧，就係HKIAC 咧就係開始有一個開始去接觸或者去開始將呢一個我哋叫調解嘅一個管理咧，就由 HKIE 咧就pass 咗俾 HKIAC。
咁係喺去到92年嘅時候咧，就開始咧就係喺個合約上邊咧，喺機場計劃入邊咧，機場呢個咁大嘅規模嘅一個建設計劃入邊咧，就係一定要啲合約雙方咧係要有一個調解嘅過程。即係話換句説話嚟講咧，如果你要再去做仲裁之前咧，雙方咧係需要一定要去經過調解。咁喺呢一個階段咧，其他合約咧喺香港嘅其他合約入邊咧就冇呢一個咁嘅必要調解嘅一個條款。咁但係亦都係因為咁咧，就可以做個比較啦。喺咁嘅時候咧，就去到1999年咁上下啦，咁就發覺咦都其實係好唔錯嘅喎。咁就開始咧就有成立一啲首先第一樣嘢咧就嗰個mediation rules 咧就有個更新啦，有第二個版本出嚟。咁喺機場計劃入邊咧就發現咧有大概80%嘅成功率，78% 嘅成功率，而其他非機場項目咧個調解嘅成功率咧就只得2成咁上下啫。就係因為咁咧，就開始咧就會全面推行呢一個咁嘅必要調解嘅一個程序啦。咁喺呢度中間提一提啦，就正如謝總頭先所講啦，就係我哋發覺咧美國嗰邊咧嗰啲學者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理念咧就會推出嚟，其實係一個反向嘅一個工程思維嘅項目嚟嘅。咁就喺96年嘅時候咧，一位叫 Leonard Wiskin 啊，喺美國中部嘅一個教授咧，就去提出咗呢一個促進性嘅調解同埋評估性嘅調解呢兩個咁嘅字眼，就去嘗試去分析咧，究竟調解員啊去做呢個調解嘅過程入邊咧，去如何去理解佢哋嘅行為咁所以咧，佢本身提出呢個概念咧，其實係一個分析性嘅概念嚟嘅。咁我陣間會再講講。咁我特別喺呢度呢個時間線上面咧，去 mark 一 mark 話俾大家聽。咦，其實由80年代開始，我哋一路做緊，去到96年嘅時候咧，先開始有學者去提出呢一個促進性調解同埋評估性嘅調解。咁好啦，去到2003年嘅時候咧，咁我哋HKIE 咧就會嗰陣時咧就成立咗我哋一個 committee 啦，就係做呢個 arbitration 同埋 alternative dispute resolution。咁呢個提一提。咁去到咧2006年嘅時候咧，政府咧就開始咧就推行一個叫做我哋喺法院嘅程序入邊咧，好多時有一啲叫 practice direction。咁喺 practice direction 入邊咧就開始講啦，亦都係由建造業嘅爭議開始講嘅調解，就係 practice direction 6.3咧入邊所講咧就係話，咦喺建造業嘅爭議入邊，如果你去法庭嘅話，其實有一個程序嘅，不過都係 voluntary 嘅，即係話都係自願性嘅，就鼓勵你哋去調解。係2006年開始，咁呢一個計劃都相對成功啦。咁後來咧就係建立到咧2010年嘅時候咧，有個 practice direction 31咧，就係做一個叫做全部嘅民事上面嘅爭議咧，亦都係做呢一個咁嘅調解嘅。咁到後來咧就慢慢發展成為咧係我哋嘅 civil justice reform 入邊咧所講咧就係嗰個其實所有嘅爭議咧就必然要去調解啦。如果你唔調解嘅話咧，就可能有一個訟費上面嘅懲罰。咁喺呢度中間提一提啦。2008年嘅時候咧，我哋嘅 committee 咧就改咗名啦，就叫 ADR committee 啦。咁然之後咧係去到2013年嘅時候咧，我哋香港政府咧亦都係推出咗呢一個叫做 mediation ordinance 調解嘅條例。咁呢個調解嘅條例咧，就令到調解嘅所有嘅牽涉方咧，就唔需要再憂慮喺個調解嘅過程入邊所披露出嚟嘅文件或者披露出嚟嘅信息，會唔會俾人哋攞咗去用？因為係必須要保密嘅。咁係喺2018年嘅時候咧，我哋嘅 committee 咧就重新再成立啦，就而家就係成為咗我哋今日舉辦呢一個會議嘅CDRC。咁好啦，咁我大概分享咗一個歷史啦。我哋講緊超過40年嘅歷史啦。咁我哋去翻頭先所講啦，去到96年嘅時候，呢一位阿 Wiskin 教授咧，佢提出嚟嘅呢兩個概念，呢一兩個概念咧出咗嚟之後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調解嘅人士啦，包括唔同嘅專家啦、唔同嘅調解員啦，或者學者咧，亦都係就住呢兩個概念咧，就有好長嘅一個
一個辯論喎。咁好多人會覺得咧，呢兩個概念咧係相反嘅。咁我哋睇睇係咩概念先。或者我先講講呢個 Whisken 啦嚇。呢個就係個 Professor Leonard Whisken 啦，就係佢係本身咧係去提出呢一個咁嘅vocabulary，我哋叫個字眼。佢其實好好嘅，有咗呢一個咁嘅概念之後咧，就大家去慢慢去分析唔同嘅理念啦，即係究竟喺調解入邊唔同嘅手法、唔同嘅理念。咁但係咧，亦都係因為咁樣咧，係令到有人咧就係多咗唔同嘅二元分法。咁呢兩個係咩概念咧？咁我睇睇呢一個咁嘅 Whisken Grid。呢度咧你見到咧喺熒幕上面咧有4個格仔啦。咁上邊咧就叫 evaluative， 即係評估性啊。下邊咧就係 facilitative， 即係促進性。左手邊咧 narrow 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係好狹窄地去睇一件事情。例如就係講緊喺法律上邊嘅一個例如喺法律上邊嘅一個權益啦。而 broad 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好寬闊啲嘅去睇。除咗睇個法律上邊你嘅權益之外咧，亦都會考慮下你喺法律以外或者合約以外，大家有啲咩嘅利益係可以，或者有啲嘢咧係可以去睇嘅。有啲嘢咧唔一定係喺個法律上面去處理到嘅，或者喺個合約上面本身係容許你去處理。咁咧就喺唔同嘅調解員咧，去接觸呢一個咁嘅唔同嘅爭議嘅時候咧，就會有唔同嘅 approach， 即係唔同嘅方法去接觸呢樣嘢。咁啊 Whisken 咧就話啦，嗱其實咧去到最盡嘅時候咧，淨係做評估嘅啫。去到另外一邊嘅極端咧，就係淨係做促進嘅啫，就唔做評估嘅。咁啊喺左手邊嘅極端咧，就係淨係睇法律嘅權益；右手邊嘅極端咧，就淨係睇利益，就唔睇法律。咁但係實際上咧，其實係一個光譜式嘅效應嚟嘅，因為每一個調解員咧，佢用嘅唔同嘅手法咧，其實係可以係有橫跨唔同嘅光譜。其實咧，佢呢一個咁嘅分類咧，純粹係為咗去促進呢一個嘅學術上面嘅討論，就並本身嘅原意咧，就並唔係去將一刀切咧，就話呢一個調解員咧係做促進式嘅，呢個調解員咧係做評估式嘅。佢本身嘅原意就並唔係咁嘅喎。你睇翻佢嗰份 paper 嘅話，咁好啦，阿 Whisken 出咗呢一個咁嘅咁嘅表述之後咧，就有好多學者咧就走出嚟啦，就話：喂，唔得喎，評估式嘅調解呢個偽命題嚟嘅。你有評估就唔會有調解啦。點解啊？佢話：喂，因為中立性嘅問題啊嘛。你作為一個調解員，本身就應該係中立㗎啦。咁你中立嘅時候，你又走去評估人哋喎，咪好似做一個判決咁樣，唔得。所以根本上係矛盾嘅。咁另外咧，有啲學者咧就話啦，呢一樣嘢根本上啊，評估性嘅調解啊，就係影響緊參與方嘅一個自決性嘅一個情況。你走去評估人哋喎，咪即係逼人哋？你點會係去促進人哋去合作，促進人哋去有個協議咧咁樣？咁呢啲學者咧就提出呢啲咁嘅抨擊，就話阿 Whisken 其實你唔啱㗎，冇評估性調解呢個概念㗎，呢一個咧係錯嘅。咁但係 Whisken 咧其實有反應嘅喎。阿 Whisken 咧就話啦：喂，唔係啊，唔係呢樣嘢啊。佢話真正即係如果你哋擔心嗰啲嘢咧，即係就住評估性調解嘅一個抨擊咧，其實你擔心嘅嘢其實係你去點樣去逼人哋去合作啊嘛？你逼人哋嗰下啲嘢就有問題啦。咁就唔係評估呢一下有問題喎，因為評估咧其實係幫呢一個爭議雙方咧就去了解。例如我哋平時咧做 mediation training， 即係我哋做呢個調解嘅訓練嘅時候咧，我哋有一樣嘢叫 reality test， 即係話個現實上面嘅檢測。
例如啦，好多時係雙方有人咧就會覺得我贏硬嘅，一定係咁嘅，冇理由唔係咁嘅。當你有呢個概念嘅時候咧，我哋調解員咧好多時都會講啦，就話：喂，check 下先啦，係咪㗎？你咁諗啫，個官未必係咁諗㗎噃。就算嗰個係事實都好啦，你係咪肯定個官一定覺得嗰個係事實先？嗱，咁呢一個咁嘅我哋叫 reality test 咧嘅現實測試咧，其實咧某程度上咧都係有啲評估性嘅成分喺入邊嘅喎。咁到最尾咧就係講咩咧？就係話係一個技術嘅問題嚟㗎嘛，即係你點樣去做一個評估咧？嗱，所有無論任何方式嘅調解都好啦，爭議雙方嘅自決性咧係必然性嘅，因為本身調解員咧係並沒有任何嘅權力咧係去迫使雙方去達成任何嘅協議嘅。佢唔係一個仲裁員，佢唔能夠做判決；佢唔係一個審裁員，佢冇一個臨時審判嘅權力。佢純粹係協助雙方去做一個知情性嘅一個決定嘅啫。咁我哋咧就要理解清楚咧 ，evaluative 並唔係等於 directive， 即係話評估唔係逼佢去理解、去評估嘅風險咧，亦都唔係等於我逼你一定要去嗰個情況。風險呢樣嘢係有個 range 㗎嘛，係咪？即係邊一個？應該按道理咧，好少咧，你大家接觸任何嘅爭議嘅時候咧，有個律師同你講話：我呢單嘢贏硬嘅，或者你呢單嘢輸緊嘅。咁啊，通常都係有啲風險嘅成分嘅。咁有風險嘅時候，咁啊，梗係要去評估下㗎啦。咁評估風險嚟講，都係有個 range 㗎嘛，唔係話一定要係咁㗎嘛，冇嘢係一定嘅。咁嘅時候咧，我哋咧我哋翻轉頭諗諗啦，我哋建造業嘅一個調解，同一般性家庭式嘅調解有啲咩唔同咧？建造業嘅調解咧，好多時咧，我哋係講緊一個銀碼牽涉比較大嘅一啲爭議。我哋做工程閒閒地都幾十億啊！做一個大嘅工程，可能再大啲嘅，可能過百億添。你如果講緊就算係啲細工程啊，我哋有分 C 牌、B 牌、A 牌係咪？就算細嘅工程都唔細嘅，即係我哋喺公務工程嚟計。咁你私人工程咧，我哋講緊閒閒地平時例如可能屋苑大維修咁樣，都幾億、十幾億都唔出奇嘅。咁當有爭議嘅時候咧，其實合約雙方咧都係要講錢啦，唔係下下淨係講感情噶嘛。咁嘅時候，我哋要去理解究竟一個合約雙方去期望一個調解員去做啲咩咧？係咪淨係同佢講大家唔好嬲，大家冷靜啲？就應該就唔係嘅。我哋好多時咧就會期望一個調解員咧係有一個專業嘅背景。所以點解我哋喺一開頭1984年嘅時候係由香港工程師學會去領頭去做呢啲咁嘅建造項目嘅一啲調解咧？其實就係因為工程師有呢方面嘅背景，佢能夠去協助雙方咧，就去提供一啲某程度上提供一啲評估性嘅一個成分，去協助雙方去做一個我哋叫知情性嘅決定。協助啫喎，唔係幫佢做決定喎。好啦，咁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去評估嘅時候咧，亦都係要去理解雙方嘅利益所在，亦都唔係淨係去講合約法律上面嘅權益。因為如果係咁嘅話，就冇咗我哋調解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好重要嘅成分，就係可以去產生一啲大家本身係打官司或者係有搞爭議咧，係處理唔到嘅嘢。例如最簡單分期付款，你又或者咧就咁講啦，就係話我哋去
去做呢一個咁嘅調解嘅時候咧，我哋好考慮嘅一樣嘢咧，就係話個調解員係如何去運用唔同嘅一個技術，去令到雙方係可以有一個知情嘅決定，而唔係咧純粹係一個 labeling 咧，就話咦喂有評估性喎，唔啱喎，或者淨係出信性，完全沒有評估咧，亦都未必係客戶所希望達到嘅嘢。如果係咁嘅話，就唔使揾工程師啦，唔使揾測量師啦，亦都唔使揾律師啦，揾個一般性嘅調解員，大家傾下偈就得啦。咁呢個咧，所以一般嚟講咧，喺我哋建造業嘅一啲爭議上邊咧，通常咧其實大家都會期望咧係有個專業性嘅成分喺入邊。好啦，咁嘅時候咧，我哋又再講講喎，就係話呢一個咁嘅促進性嘅調解，同埋呢一個我哋叫評估性嘅調解，係咪必然係相反嘅咧？其實係可以唔係嘅，可以早期嘅時候咧就促進下大家，例如啦就係話促進下大家去交換個唔同嘅睇法，去令到雙方咧係知道對方諗乜先，或者有咩理據。咁然之後喺個過程入邊咧，亦都可以去引申一啲我哋叫做風險嘅評估，可以係一啲我哋叫做單方面嘅會議嘅時候咧去提出，就好似我哋平時所講嘅 reality test， 即係叫現實嘅檢測。咁但係只不過咧，我哋呢一個因為係建造業嘅時候咧，嗰個我哋合約上面嘅銀碼爭議啊額咧比較大啦，複雜性嘅程度比較高啦，我哋係需要一啲工具、一啲列表去協助我哋咧，係去將所有嘅風險羅列出嚟，去做一個理性嘅評估嘅分析。而呢一個評估咧，唔係話單方面做嘅喎，按道理一個好嘅調解員咧，係能夠去吸引雙方咧，去同你傾嘅時候咧，係一齊去做呢個評估，咁而令到咧呢件事咧係大家可以更加向前行。咁而呢一個技巧咧，就係去單方面去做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去令到咧雙方嘅信任咧係可以繼續係維持啦。如果你係全部嘅 evaluate 即係個評估咧，係喺雙方面前做嘅話咧，雙方就會覺得你係咪已經有個立場咧？有個立場嘅時候，就會令到大家咧係更加難去達到呢一個嘅和解啦。因為佢覺得以為你好似幫佢喎，咁亦都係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做呢一個咁嘅做呢一個咁嘅分析嘅時候咧，係我認為啦嚇，係需要某程度上係一啲我哋叫做私下嘅情況之下去做，做完之後咧，亦都係要等佢明白呢個過程咧，係幫佢做呢個決定，去幫佢了解個情況，而唔係去判斷佢。咁好啦，嗰個信息係咩咧？個信息就係話呢個促進性嘅調解同埋評估性嘅調解咧，其實咧係可以一齊發生嘅。佢哋係可以係互相補足嘅，佢哋唔一定係相反嘅，唔一定係對立。咁任何嘅自決性咧，即係雙方嘅自決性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哋必須要去堅守，唔可以話係由個調解員去講應該要點樣。咁所以咧，大家去睇嘅時候咧，就係話最緊要係知情嘅決定，俾大家有一個 informed decision。咁所以咧，呢一句説話咧，就係話一個調解員嘅職責咧，就唔去揀究竟邊一個合約雙方、爭議雙方邊一個啱，邊個唔啱，而係去聽、去了解、去幫佢哋去知道如何去做一個合適嘅決定。簡單地嚟講，就點樣去以和為貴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去到第三個題目啦，就係有啲究竟我哋嘅建造業嘅調解咧，有啲咩嘅工具，有啲咩技術可以去協助雙方去了解咧？咁呢樣嘢咧就叫做 Scott Schedule 嘅史葛列表啦嚇，我用中文講就。咁咧
其實就好簡單嘅，即係呢個都係啲西方人啦嚇，即係英國人咧有啲以往有啲案例啊，又可能有個法官啊曾經咧就喺審理一件案件嘅時候咧就話：咦話呢個列表幾好喎，咁我哋以後就叫佢做 Scott Schedule 啦。咁一個列表嚟嘅啫，其實就將一啲爭議嘅項目咧就將佢羅列出嚟。因為可能我哋例如啦，做一個工程，可能係你除咗例如幾十億嘅工程啦，做幾十個月啦，每個月有1億嘅錢要使咁計啦。咁好多時咧就睇工程項目入邊有任何嘅延誤咧，咁啊牽涉嘅人馬咧，可能一個月都幾千萬㗎啦。咁嘅時候咧，你去羅列出嚟嘅時候咧，就可能會羅列緊一啲唔同嘅一啲我哋叫做延誤嘅一啲因素，而令到有唔同嘅申索。咁可能呢啲咧就會係一個列表嘅一啲項目啦。又或者可能有時係一啲我哋叫做 defects， 即係話係爭議緊究竟一個項目入邊做完嘅工程，究竟係咪跟合約嘅標準去做咧？咁可能淨係 defects 咧都有可能有10個8個，可能有幾十個。咁唔同嘅項目咧就有唔同嘅價錢黐咗喺度㗎咯噃。咁又或者可能有唔同嘅 VO， 我哋叫 variation orders， 即係話一啲變更，合約上面嘅變更。喺做工程之前咧，大家簽個合約，諗住起一棟咁嘅樓嘅啫。但係做緊工程嘅時候咧，有好多唔同嘅改動，可能係業主想改，可能係建築師想改，又或者可能係個環境因素而導致一定要改。咁改完之後咧，就自然喺合約上面咧就有機會有個申索啦，就話有個我哋叫 VO claim 多咗錢，有好多唔同嘅項目喎咁樣。咁我哋都會用一個列表嘅方式咧，大家做工程嘅時候咧都會列表咁樣列晒出嚟。咁但係到爭議嘅時候咧，可能牽涉緊好多億或者好多千萬嘅一啲爭議。咁嘅時候咧，去面對呢咁嘅爭議嘅時候咧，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做建造業嘅調解咧，就首先大家講緊乜先，列晒出嚟先。咁列咗出嚟之後咧，咁啊大家知道大家講緊乜啦？每一個項目，例如個申索方佢話我要收幾多錢，個被告人就話：唔係，我咧覺得咧其實係咁多錢嘅啫。咁列咗表之後咧，我哋就會知道大家雙方咧個爭議額咧又爭幾遠啦。咁呢啲咁嘅工具咧，其實係幫我哋咧係去了解究竟有啲乜嘢嘅分別啊。嗱，咁呢個咧係一個例子。嗱，呢個例子咧，你放心唔係真嘢嚟嘅嚇，因為我哋要保密噶嘛。咁呢一個咧，我係用呢一個 AI 嘅方法咧就叫 AI 幫我 gen 出嚟嚇，所以大家咧係隨便睇得嘅。嗱，咁呢個咧就純粹咧就係去做一個解説嘅啫，學術上面嘅解説。嗱，咁例如啦，你見到喺呢一個史國列表入邊啦嚇，呢度我哋項目啦1、2、3、4、5，咁1、2、3、4、5入邊咧就有唔同嘅題目喎。例如啦，一開始啦就話埲牆裂咗喎咁樣，咁啊申索方咧就話啦，就話喂，埲牆喺個例如喺個廳度啊，喺個廚房度咧就有好多裂痕，咁啊肯定係個承建商嘅手工有問題啦。咁啊被告方咧就話喂，唔係喎，嗰啲裂痕咧係天然而成嘅，同呢一個呢個手工咧係冇影響嘅。咁啊申索方咧就話我要執翻呢啲咁嘅裂痕咧就要5000蚊。咁啊被告人咧就話因為佢根本上就唔關我嘅手工事嘅，係唔使執嘅，係天然而成㗎啦。即係佢呢個叫做冷縮熱脹就自然會係咁㗎啦咁樣。咁啊當然實際上可能要去理解嘅時候就要睇下個合約點寫先啦。可能個合約就咁叫佢游上去咧，冇叫佢做任何嘅冇話要包佢唔裂嘅咧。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就要處理呢啲爭議嘅時候咧，實際上就要真係要睇翻入去，究竟個合約點寫，嗰個係合約上邊嘅一個爭論。另外咧就係利益上邊咧，我哋要睇下，就話喂你拗呢樣嘢，究竟個成本效益係咪好㗎咁樣？咁呢啲咧就係嗰個列表列晒出嚟。咁等大家咧就容易啲理解咯。有時咧我哋個合約一個爭議咧就可以係好多。可以係好大嘅一個爭議額，而呢個爭議額咧，可能係講緊100個
幾百個呢啲咁嘅爭議。咁如果你每一個爭議都去睇嘅時候咧，其實你個調解費用咧可能都好貴。咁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咧就會去揀一啲爭議額最大嘅某10個、8個、20個項目去睇，睇完之後咧就說服大家，咦，其實都係有一個代表性嘅一個成分啦咁樣。嗱，咁後面嗰啲我都唔多講啊，即係大概嘅概念係咁嘅啫。呢個叫做史葛列表。咁好啦，有個史葛列表列咗個題目出嚟之後咧，純粹係幫大家去理解究竟問題所在係咩嘅啫。咁但係我哋有啲乜嘢嘅手法去做一個叫風險嘅評估咧？咁風險評估咧就係話我哋來來去去咧都係希望大家坐低咧就係去分析一下，究竟有啲咩嘅可能性會出現先。例如你話一定係你啱嘅，咁係咪個官你同個律師講，個律師話你100% 贏緊啊咁樣？應該唔係喎，咁你要睇睇喎。如果輸咁點啊？咁當我哋可以係好數學化嚇，即係叫做好理性地咧，就將呢啲風險咧，就將佢計出嚟。咁我哋可以協助佢哋計出嚟。有一樣嘢咧，大家初中應該都有學嘅，叫做 most probable value，statistics 嚟嘅，即係個統計學嚟嘅。例如咩咧？嗱，例如呢一個啦。嗱，呢一個咧咁嘅純粹係一個分析。好啦，嗱你見到咧，就例如第一個項目啦嚇。個申索方咧就話5000蚊，咁啊問下個律師先。喂，我贏呢個 point 贏到幾多啊？咁樣嗱，例如係分析完之後啦，咁當然實際上係可以係一個 range 嚟啊，可以係同調解員可以係同個爭議方去一齊去喺私下地去 work out 出嚟都得嘅。例如話好啦，咁啊一個機會率係有60%嘅機會咧，我攞到5000蚊嘅。有2成嘅機會咧，我淨係攞2000蚊嘅啫嚇，因為可能嗰度執收咧就1日定係2日咧，咁樣就爭咗幾千蚊㗎啦。咁啊可能有2成嘅機會咧，我會輸嘅。嗱，咁有唔同嘅機會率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計到一個叫做 probable value 出嚟嘅喎，就將5000蚊乘0.6，5000再加5000蚊乘0.2，再加呢一個0乘0.2啊，咁一就等於3400啦。嗱，咁如果嗰個機會率係計到出嚟嘅時候咧，咁其實對個客戶嚟講，或者對個申索方嚟講，其實3400 settle 呢件事都好合理啊。咁當呢個列表列咗出嚟嘅時候，亦都可以做一個叫做 sample size 啦，我哋叫做一個樣本，亦都可以去將呢一個咁嘅我哋叫機會率啦、成功率咧，亦都可以去 apply 落去其他嘅一啲爭議額嗰度。咁從而咧去協助呢一個爭議方咧，就去向前行一步。咁當然啦，除咗呢啲咁嘅分析之外咧，其實實際上大家仲要考慮好多嘢嘅喎。喺個爭議嘅過程入邊咧，你要去牽涉咧，就係話，如果你唔係喺呢一個調解入邊去叫做圓滿地解決呢個爭議嘅話咧，你下一步就可能要去仲裁啦。你仲裁嘅話，閒閒地都可能1至3年啊，甚至乎更耐啊。咁你要使律師費啦，你可能要請專家啦，你可能要成個過程入邊你自己有員工有使費啦，你要時間啦，你可能即係同今日你去 settle 嘅情況，你可能有個利息嘅開支，有風險，仲有你可能係失卻咗同對方即係另外一個爭議方繼續合作嘅機會。咁呢啲咁嘅題目咧，當然都要去同大家去探討啦。一個調解員啊，建造業嘅調解員。咁啊利息啦，利息啊，不如講講啦嚇，即係作為一個律師，我都可能要同大家講講。其實咧，我哋香港咧嘅 common law 咧係有一樣嘢叫做利息嘅申索，係喺我哋嘅權益入邊嘅。咁啊，基本上嗰啲法院嘅判決咧，亦都好明確咁樣講到明㗎啦，係一個權益嚟嘅，你可以申索利息嘅。咁而一般嚟講咧，就
係由幾時應該要俾就開始計利息㗎啦，就唔係話打完官司先數嘅。咁係有呢個權益，咁但係當然你有啲情況你係需要去滿足㗎啦。即係當然你例如可能合約上邊你本身係要提出呢個申索嘅，你冇提出到申索，咁啊自然就個利息嘅個起期嘅日子就可能有少少唔同。咁另外咧就利息嘅個 rate 啦，咁啊基本上香港嘅法院咧都係提出咗咧，就係話我哋係講緊 P+1% 嘅。咁啊呢個 case 咧其實係一個比較富有嘅一個人物啦，咁都出名嘅。咁就佢去法院嘅時候，佢都話：咦，我冇其他嘅資料去證明我係 P+1% 㗎啦。咁但係個 law 上面要有嘅，咁個 court 都係確立咗。其實我哋一般嚟講係講 P+1%。咁呢啲咁嘅權益咧，其實大家都要去考慮喎，唔係淨係申索方嘅喎，被告方都要考慮嘅喎。因為你呢一刻唔俾，然之後要等到最後先至處理嘅話咧，可能你個利息咧一路喺度 incur 緊嘅喎。咁好啦，個風險分析啦，就呢個純粹一個 slide 咧，就純粹俾大家去計嘅啫。嗱，例如啦，考慮埋輸錢嗰個成本啦，你贏可能贏50 mil，有60成機會。你如果輸，假設啦嚇，假設呢個 scenario 啫，我唔係話單單都係咁嘅。咁咧就你輸可能有40成機會，你係唔會輸突嘅，但係你會輸 cost 喎。你除咗輸自己嘅 cost 之外，仲要輸人哋嘅 cost 喎。咁可能輸10 mil 咁計啦。咁你如果你50 mil 你乘0.6，負10 mil 就乘0.4，咁啊乘咗出嚟之後就26 mil 嘅咯喎。咁嘅時候你再睇一睇，咦，一半都好似唔係唔合理啊。咁但係當然啦，呢個 scenario 係咁樣啫嚇，唔係話單單都係咁。好啦，嗱咁我哋就講下呢一個風險評估嘅一個美麗性啦。嗱，呢個唔係講緊去做一個風險評估嘅評估性嘅一個調解啦嚇，或者大家夾硬要分嘅話，但係我哋講緊評估性嘅技巧。呢個評估咧就唔係話去宣判緊邊個贏邊個輸，因為本身係一個 range 嚟嘅。呢個 range 係可以一齊去諗嘅。呢個咧純粹係講緊去揾出唔同嘅可能性嘅。你知道咗有唔同可能性嘅時候咧，就會識得去有智慧嚟去揀。嗱咁呢個評估嘅問題咧就係話嗱，以往阿 Riskin 咧就講喎，佢話嗱促進式嘅評估咧，通常咧就係講緊個調解員嘅諗法咧就係話我冇咁醒嘅，雙方知啲嘢多啲嘅，佢哋有多啲嘅技能，多啲嘅智慧去揾出一個方案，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可以去達到呢個和解。而評估性嘅調解咧，就通常咧就話，咦，其實我係有個技能係可以提供出嚟，去協助雙方。咁但係當然實際上就係冇一個人係最醒嘅，應該咧就係兩樣嘢都要去考慮，集眾人之智慧啊，去揾出一個最好嘅方案。咁而呢一個風險嘅分析咧，就唔係講緊去毀滅人哋嘅希望，其實係講緊去俾到更加多嘅資訊，更加多嘅理性嘅分析，去等大家去做一個理性嘅決定。咁我哋咧就希望咧就係話透過呢啲咁嘅唔同嘅技巧咧，就去令到喺建造業嘅爭議雙方咧，就唔係淨係同大家講嘅就話仲裁見，而係另一個方向，大家揾個方案出嚟解決。咁而我哋工程師咧有個優勢咧，就係我哋知道一個爭議入邊發生緊啲咩事。例如頭先我喺開頭所講，當有一個工程有個延誤，一個工程師可能可以協助你去揾個 critical path，去知道究竟嗰個實際上嘅延誤係喺邊度發生，或者係喺邊個位置最多嘅唔同嘅可能性，從而咧去令到咧知道個爭議咧係
係個風險喺邊度咧，就令大家去識得去將呢個風險咧，去俾一個銀碼落去，去嘗試咧去揾一個方案。咁而數字咧係唔會講大話㗎，成日都講㗎啦。不過好多時咧數字咧係需要有一個翻譯者嘅。咁而呢一個咧風險分析嘅一個藝術咧，就係將呢一個唔確定性嘅嘢咧，就去變成一個informed decision， 即係一個係知情嘅情況之下做一個合理嘅決定。咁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好多謝阿 Ben， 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唔俾人再問多啲問題啦。因為手頭上有一條好得意嘅問題，咁佢就問：佢話評估性調解嘅運用對當事人嘅獨立思考能力同判斷能力有較高嘅要求。如果達唔到呢個要求咧，就可能會有 directive 嘅風險。請問你如何看待呢一個問題咧？係咪 directive 咧？就講緊係個調解員嘅技巧嘅問題。即係如果個調解員係唔能夠將 directive 同埋 evaluative 分開嘅話咧，其實本身係個調解員嘅技巧咧就未到功夫。咁咧去評估咧就係、你唔使一定係你一個人去做評估噶嘛，你可以去同個爭議方一齊去做個評估噶嘛。例如話頭先我所講啦，60%機會係贏嘅，你唔使一定係你講出嚟俾佢聽㗎，係嘛？你可以話喂，你有冇諗過你有機會輸㗎？啊，等佢去講出嚟都得㗎嘛，你都係一個評估嚟嘅。其實到最尾咧，呢一個過程咧，只不過係個 reality test 嘅進化版，將佢做一個理性啲嘅一個深化嘅啫。咁但係當然，如果你喺一個過程入邊，你令到人哋覺得你好似逼緊佢咁咧，啊話喂，你好似決定咗咯喎，你好似做咗法官嘅角色，話咗人哋係輸緊嘅咁樣。咁呢個咧係個技巧嘅問題，啊唔應該有一個俾人嘅覺得係話你贏緊或者輸緊嘅，即係應該係其實係一個風險嘅分析嚟嘅。啊，即係我相信冇一個律師或者冇一個專業人士話你贏緊或者輸緊嘅係應該係唔啱嘅。通常都有個風險嘅，即係最簡單講咧就係話，你覺得啲嘢係咁樣發生，你如果冇咗個證人上去講嘅話，咁嗰啲嘢都出唔到去㗎啦。啊，即係例如係咁啊，即係你個證人係咪一定過咗3年之後仲係會喺個庭上面出現到咧？啊，即係呢啲都係風險嚟㗎嘛，係咪先？咁你要去明白呢啲風險嘅時候咧，就去做個分析咁解嘅。好多謝 Ben。